Hello，老鄧，喂，我哋今日去影乜嘢啊？我哋今日睇一套睇海嘅兩房單位，4期全新未入住嘅。未影過4期喎。係啊，走，好 ，Let's go。好，咁我哋而家一鏡到底啊，見俾大家望一望呢個小區環境係點嘅。呢度咧就一條小聯河，你可以見到佢咧水係比較靚仔嘅。嗰邊咧就係一個萬家超市啦，成個就1.5萬方嘅一個商業街。佢入邊咧涵蓋有好多飲嘅嘢啦、食嘅嘢啦，包括呢個瑞幸咖啡啊、星巴克啊、太興茶餐廳啊、呢個湖南湘菜啊等等都喺呢邊。而家你見到呢個亞馬士橙咧，就係一個艾美酒店啦。佢有希爾頓旗下嘅5星級酒店。佢每晚入住咧，家下旺季啊，都係3000蚊以上嘅一個級別嘅。所以喺呢個小區屏外圈，佢呢個涵蓋嘅生活氛圍嘅話，會相對嚟講會更加強一啲。咁啊，而家我哋見到呢條橋咧，橋過去咧就係一個影城單位啊，見唔見到？宇仔可以等等俾個鏡頭大家睇睇先啊。OK，冇問題嘅。係啦，影城單位，咁啊佢呢個咧就係一個探月影城。佢有涵蓋咧就係一個5個 VIP 廳，一個 IMAX 廳。佢基本咧首映就喺呢度可以完成噶，亦都係成個濱海區，即係成個惠州濱海線唯一一間真真正正意義上嘅電影院，而且佢係一個獨立嘅一個個體，亦都係惠州最大嘅電影影城，就坐落喺小徑灣呢一度。如果你平時想睇一場首映啊，撻住對拖鞋就可以喺呢度睇啦，唔使咁麻煩，係咪？又唔使停車，又唔使剩，就係咯，小區門口就喺呢度，呢個南門啊，南門。咁啊，我哋而家進入咧呢個咧就係庭外圈嘅一個5號門，亦都叫南門啊，亦都叫南門。成個咧打造咧佢係一個中式嘅一個風格啊，比較現代啲嘅。好啦，入嚟啦，你可以見到而家呢度有個安保嘅一個措施啊，呢個係一個24小時輪候嘅一個安保啊，全部都係需要人臉識別嘅。我一刷卡進入，咁啊呢度咧，你見到佢綠樹成蔭啦，佢錯落有致係唔同嘅一個園區，係唔同一個主題去打造嘅。咁啊呢一邊咧就係一個螢園啊，螢火蟲嘅螢啊，晚上嘅話就會星光點點啊，一盞一盞嘅好靚啊！哇，呢個桂花好香啊！呢邊咧就係一個物業嘅一個管理處啦，就喺呢度啊，24小時嘅物業啊，幫你守家護航啊。呢一度咧一條分界線。可以見到就係映入眼簾咧，就係一個4期單位啊，4期單位。你見到咧，成個風格咧，佢係一個白灰黑打造嘅。呢一邊咧，全部都係超高層單位，39層到47層不等。而家呢度進入咧就係一個4期啦啊！佢成個區域咧就係一個階級性嘅一個住宅，即係矮、中、高3層嘅。而家我哋睇呢個單位咧，屬於一個高層嘅一個屋苑。哇！左手邊你見唔見到啊？宇仔，荔枝都已經開花，準備成熟嘅階段啦。我聞到啲荔枝蜜嘅已經味道。呢個係咪叫荔園啊？係冇錯，荔園。佢呢個亦都有古仔嘅。佢當年係打咗呢個荔園，係特登從呢個烏山頭山脈，即係我哋隔離嘅別墅區嘅園區請落嚟嘅，請12棵樹。呢邊咧就係一個泳池啦，目前已經係開放嘅一個狀態。旁邊咧有一個係小朋友玩嘅呢個兒童區域。咁我哋而家睇呢個單位咧，就係呢一座40座單位，40座單位係啦。好啦，咁啊見到咧有寵物箱啦，呢度有寵物箱啦，譬如平時啲貓貓狗狗啊，佢都會可以有紙方便佢一個管理嘅。所以成個屋苑咧，你可以見到華人打造嘅，相對嚟講都係非常之乾淨企理嘅。老鄧啊，呢個園區4期睇起身會新好多喎，佢幾時交樓㗎？係呢個4期單位咧，佢係20年交付嘅，到家下都係4年半時間嘅啫，所以相對嚟講係比較新淨企理嘅。咁啊，成個佢嘅戶型配備啊，包括呢個戶型使用會更加合理一啲因為係即係接受咗前面嘅一個房屋嘅業主嘅意見進行呢個升級改造嘅。咁而家我哋呢個單位嗱，見到40座，好啦，到啦，咁我哋準備上去望。好啦，而家我哋入到呢個大堂啦，你可以見到佢嘅層高咧接近9米嘅，
3層樓咁高嘅嚇。咁你呢邊亦都有個休息嘅一個區域。呢度咧就係個 lift 嘅位置。佢梯戶比係幾多㗎？呢度係2梯6戶嘅，梯戶比係比較舒適啲嘅，而且每一棟都有呢個管家。咁我哋而家入 lift 上去睇睇個房係點個樣啦，好冇？歡迎宇仔。Hello 啊，老鄧。呢邊咧見到咧，我哋介紹呢個單位係88方880尺嘅一個單位啊，華潤小徑灣4期嘅。咁係一個全新未入住啊，你見到佢呢度係比較新淨啲嘅，20年交款。交房個嘢都未試啊。係啊，你睇下交房未試，佢一個裝甲門嚟嘅，升級咗嘅，一個可視對講機咧喺呢度。你可以見到嗱，呢個玄關櫃嘅位置，可以放下鎖匙啊，包括呢個鞋櫃，可以擺20-30對鞋，問題不大吧？完全冇問題。呢度咧嗱係空型嗱，佢呢度咧就係一個總閘位置嚇。咁啊，你見到呢邊咧就有一個廚房位啦，廚房位佢有一個獨立廚房，佢係帶燃氣嘅。咁啊，全部呢個兩個咧開發商交付嘅，係一個白磚嘅個品牌，就係環字型嘅品牌。雙爐頭，佢係做咗升級，包括呢邊咧你可以擺一個電飯煲位啦，呢度位置咧亦都可以擺一排，而且佢星盤咧係做咗加闊加粗嘅，係用一個摩恩嘅一個品牌。咁啊見到咧佢呢度係一個明廚嘅一個設計，窗係好大嘅，可以打開佢，可以見到東面嘅山景咧。咁啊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衛浴嘅一個位置啦。同樣佢係一個科力嘅品牌，全部大品牌嘅，而且佢呢度咧後邊係升級咗，可以擺放一啲口中牙刷啊，都係冇問題嘅。呢度咧可以放一個即係譬如吹風機啊等等啲小家電喺呢度，而且佢呢個位置咧好合理嘅。呢個我160斤接近，坐落去綽綽有餘，任住都想坐下喎。咁啊呢度咧就係一個乾濕分區嘅一個洗手間啦。咁啊呢度亦都係好闊落嘅，佢成個有差唔多1米。咁啊過嚟呢邊咧，佢全部燈閘咧都係用羅技嘅。仲送咗個冰箱添。係啊，哇，3門冰箱，松下嘅品牌。你見到啦，呢個客廳、餐廳闊唔闊落啊？佢成個咧佢係一個大通嘅，通往呢個露台啊。佢呢個層高呢邊做咗升級，係3.05米嘅，多咗5公分。而且佢呢度咧開間係達到3.7米，因為平時可以放呢個，想象下呢個一個65寸嘅一個大彩電，一個電視櫃，再加一個大梳化，坐喺度，哇，望住呢個東南朝向嘅海景，可以見到花海大橋、順寮灣，全部都可以講係盡收眼底，相當之舒服嘅。呢邊咧就一個擺一個方形嘅餐台啦，或者一個大圓台可以滿足6個人嘅一個食飯，完全係 OK 嘅。咁啊呢度咧過嚟，哇唔係喎，細節部分可能真係要仔要同大家講下呢個，因為佢係4期比較新嘅，你可以見到佢呢個輪廓單位都係做得比較好嘅，而且佢呢個漆咧佢用咗多層嘅一個環保漆，因為華潤咧佢係比較注重一個環保嘅一個材料嘅，所以佢呢個3層嘅漆亦都係今期成個4期係首推嘅。呢邊咧係一個次臥嘅位置，佢係一個朝東向嘅，朝東向嘅景色嘅，其實都係唔錯嘅，可以睇到樓下嘅小聯河啦，包括一個樓房嘅一個景色啦。而且佢今日天空都比較靚仔啊！呢度咧你可以擺一個1.5米嘅床啦，而且預留咗一個衣櫃嘅位置啊！衣櫃有冇睇到？可能視頻唔覺我以人做個參照物，伸開手綽綽有餘啊！呢個應該有差唔多2米嘅，差唔多2米嘅，所以呢個戶型咧佢實用性係比較好嘅嚇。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位置啦，呢個可以放一個壁畫我覺得放一個壁畫會比較好啲。咁啊同樣咧。佢呢度咧，亦都係預留咗一個衣櫃嘅位咧，都係差唔多大細嘅。咁啊，呢張床咧，業主冇入去住過嘅，但係擺個床架喺度。佢呢個床架係1.5米嘅，其實完完全全可以放一個1.8米嘅床，拉近啲。而且佢4期咧，增加咗一個緊急安全功能。如果你即係可以適合比較養老啊，佢直接可以聯通呢個120嘅。呢邊過嚟咧。就係一個露台位啦，你可以見到佢升級咗嘅地方咧，就係呢個推拉門，佢係用咗商業街樓上曬海嘅一個材質，雙層隔音玻璃令到你嘅睡眠會更加有質量啲而且出到嚟咧，我哋先唔睇呢個景色睇呢個，你可以見到咧，佢係用咗多層嘅一個灰漆一個設計所有材質咧
一 set 落底啊，所以佢會防腐性會更加強啊，升級咗。而且呢度咧預留咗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咧，你可以進行一個風窗，上面仲可以擺放一啲雜物，都係 OK 嘅。龍頭位亦都加咗啊，譬如話你去沙灘翻到嚟可以洗腳啊，亦都可以拖地啊，會加個地桶喺度，完全 OK 嘅。你呢度咧細望一下，其實佢一個斜度大概15度左右嘅一個流水，因為咧升級咗個部分咧就加咗個防水槽嘅位置，兩邊咧都可以流水嘅，因為佢呢度咧，譬如有雨水天啊落咗嚟，都唔會入咗呢個屋苑入邊嘅，因為佢呢度亦都加高咗，大概係10公分左右，10公分左右，所以細節部分都係好靚嘅。最後炸裂嘅咧就睇呢個陽露台位置嘅景色啊，俾大家望一望耳仔。好嘅，冇問題。東南朝向，真真正正現場俾我哋鏡頭影得更加靚啊，唔係講笑，可以講話係將生活寫成咗詩，毫不誇張咁講啊！成個東南朝向叫醒你嘅唔係鬧鐘，係東方嘅第一縷陽光，因為啱啱好可以睇到日出嘅位置。嗱，你而家見到一期嘅嗰棟樓啊，開始俾大家睇睇呢個7座嘅，啱啱好對出嘅位置就係日出嘅一個點啊！所以咧，如果你起床起得早嘅，5點零鐘喺度望，真真正正係望到日出嘅。咁呢套房係咪大家中意嘅咧？咁我幫各位觀眾問幾個問題啦，好唔好啊？冇問題。呢套房嘅話，佢而家賣緊幾錢啊？而家賣緊咧唔到90萬嘅，唔到90萬嘅，80幾萬就可以攞低落嚟，係88定89萬啊？二仔？係89萬嘅。哦，89。然之後嘅話，呢套房嘅話，當時業主買翻嚟幾錢？你知唔知啊？呢套房，哇，咁就有意思啦。佢呢套房咧，當時呢個單位嘅樓層咧，可以講係一房難求嘅，即係飲茶飲到飽都未必買到個單位啊。咁佢發票價咧就係大概140個左右，仲要加呢個裝修費嘅。以前係要加裝修費先可以買到呢個高層嘅單位，裝修費應該係1000一平。咁呢個單位計翻落大概9萬蚊，所以成個成本應該係大概150萬左右嘅。然之後嘅話，之前我哋有拍過1期嘅同2期嘅啦，嗰邊個物業費都係3.3蚊。我想問下你呢邊4期嘅話，會唔會貴啲啊？唔會嘅，一樣嘅，所有產品都係3.3蚊一平方嘅。咁佢停車費係點收嘅呢度？停車費呢度係負1樓，成層都係停車嘅，配比係比較多，係1比1.1。咁啊，停車費1個月係180蚊嘅。咁我臨時過嚟嘅咧？臨時過嚟嘅話，咁就要申請業主喎。臨時嘅話要封頂60蚊㗎，如果業主嘅話15蚊一次。好啦，我個問題就問到呢度啦。各位觀眾有冇其他問題？有嘅話歡迎評論區評論低，然之後我哋大家討論下。好啦，老鄧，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同大家 say 個 bye。好啊，歡迎大家繼續 follow 我哋嘅頻道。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我係老鄧，我係魚仔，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拜拜。